講嘢我調一調嗰個 Discord 個音效。我先講嘢， Hello，Hello，得佢講嘢。佢講緊嘢，聽你唔好含咗咪講嘢。佢講緊嘢。點你講咁細聲，越嚟越講嘢啊！原由係咩？你點解突然間變到咁文靜啊？不嬲都咁文靜啦，唔講嘢噶嘛，哇！你好幽默，啞咗佢啫。幽默大師。喉嚨不太舒服，你知噶啦。我琴日玩到啲咩？我之前玩到啲咩？我之前做緊啲咩？到底要去做咩啊？我有一個夢想就係起條火車路出嚟，我哋要去搞呢樣嘢。你嘅夢想有啲牛逼啊！點解上三樓條路俾人拆咗嘅？係咩事啊？到底？因為我想將你成個三樓拆咗，我唔記得啦。我應該冇搞過你三樓㗎，應該。冇啊。我想整嗰啊，我記得我想整嗰個水管啊，嗰個可以飛嚟飛去嗰個水管。咁你去整啊，老啦。點樣合嘢啊？Q，OK。嗰個水管要用呢個乜嘢礦嚟嘅？個係混凝土鋼梁。唉，好討厭啊！呢隻 game 真係。點玩你？喂咁樣？我擼呢？哦，呢度。我哋唔要出去探險啊！既然唔知道做乜嘢，探險就對了。可以。點解咁多銅嘅？我整咁多銅係做乜嘢啊？唔係啊！呢度又係銅，我燒咁多銅做乜嘢啊？我燒咁多銅。點知你？整銅線啩？唔知咩？我想爆咗喎！真係唔知做乜喎，真係。個供應大過需求啊！點算啊？點樣提取原油啊？已經唔記得咗。哦，點玩我哋好似嘅未玩到提取原油。我哋唔係要提取原油咩最㗎？你應該要起嗰個叫石油製造廠類似嘅嘢，之後嗰嚿嘢又要用電，咁你又要去整個發電廠，叫轉油機啊！見於原油節點上可轉取原油。哇！咁撚柒攰，咁撚柒煩啊！上唔撚陣。原本已經夠煩㗎，佢仲要係 3D 喎，佢仲要 3D 喎，呢隻 game 仲要。而家好難玩，等有流鼻水。點算？想識玩啲咩？唉，等我睇翻我之前錄嗰條片，睇下我上次做咗啲咩，我就知。睇你 AK 自己偷玩嘅。我偷玩咗2個鐘，我偷玩咗2個鐘。你玩乜下唔知點解越玩越想嘔就棄咗。你嗰2個鐘做咗啲咩咧？我就係起咗幾個生產設備咯，我哋記得。算啦，我好似 send 咗上 YouTube。哦，我記得我好似我起多咗層啊，向下起多咗層。然之後我唔記得咗，我想起多層嗰層嘢用嚟做乜嘢，我唔記得咗。我一定係有個目的，我先會起多層，但我唔記得咗嘅。我記得你起多咗層，但係有咩目的冇人記得。成日完全唔知要玩咩喎。死啦！你做緊啲咩嚟㗎？我哋去靈感度有啲高隻 game，試下先。係咯。完全知玩緊啲咩？點算好咧？咁複查下陳嘅歌單。OK，可以。2.5。OK。得佢。咁熄咗你音響佢。你咪好中意佢㗎之前。咁而家有歌聽喎。嗱，我記得呢一層咧係整咩貝爾彈啊、乜春嘅炸彈嗰啲嘢，
哦，你啲西人，哦，你啲西人閪巴毒彈，我記得啦。下面有啲人下面嗰層咧就燒礦，之後咧有冇呢隻 game 有冇嗰啲咩路牌我顯示，即係我可以顯示呢啲層係第幾層咁樣，或者標記埋呢層係專生產啲乜嘢咁。我應該係有一層係燒亮礦亮，叫乜春嘢叫亮？鋼梁係叫你鋼梁，我應該一層係燒鋼梁，但係唔見咗喎嗰層。鋼梁喺最頂嗰層咯。唔係我自己整咗層係燒鋼梁嘅。咩？咁就唔知。鋼梁用咩？用煤啊！我睇嗰啲煤運去邊度？ What is this？點樣整？喺呢度，喂，我記得我哋整咩之後咧啦？呢度運咗過我呢度。覺得我哋整咩？What the fuck？點解我身上咁撚多垃圾？咩事？黐線啊！玩嘢。哦，我記得啦，我起咗個發電廠咯，起咗個，犀利喎！起咗個我身上有啲咩嚟迷你發電廠咯，起咗個。我身上有一堆垃圾，嗰啲垃圾到底有咩用？點算好啊？玩你啲咩你噏幾個垃圾名俾我，等我幫你推理下。我身上有一堆個叫咩？混凝土咯，啊，用嚟起地板嘅混凝土，有主要用嚟起地板，擴建地板。有硫磺咯，硫磺係用嚟，哇，好似我冇記錯，我冇記錯咧。啊，唔知煤再加硫磺定唔知加成咧，係可以整咗個高階煤嘅嘢，類似一樣高階煤，可以燒勁啲嘅。我有定子咯，有鑽子咯，有諾貝爾蛋。我想講係你哋撳緊個跟住喇叭定係點咧？係 B B B 聲嘅係咁。唔知啊，有橡膠咯，有一堆屍體咯，有一堆鐵板咯，強化鋼板咯，鋼梁咯，有咩銅片咯，螺絲你咯，頂你！咩啊？你聽唔到係咁 B？冇咁滯，你識唔識係咁 B 咩？冇啊，我聽好乸嘈啊！聽唔聽到架車？零喎，佢聽到咦咁樣，佢一直咁樣咦。零我記得喎之後你喺我面前踩咗架車之後，佢就冇咗 E 喎。 ，what the fuck？要攞嘅。我望住佢卡北喎，望住佢，好嘈啊！佢冇得爭我先佢極嘈啊！點樣合場？我知啊，我知咁樣。你首先咧，你撳 Q 掣，然之後咧，將嗰個咩製作台、組裝台、精煉台嗰啲全部起晒一次出嚟。即係你又睇下你要起咩材料再。你明我講咩？你睇下佢入邊有啲咩可以起到啊！其實。唔緊要啦。 OK，我起晒啦。唔緊要，又可以掛機咯。合緊嘢。我哋要唔要整嗰我記得個混凝土鋼梁？就一條生產線，就一條。你唔係首席發明家嚟咩？首席工程師交俾你噶。哦，嗰我個咩哋咩都唔叫混合炭啊？叫較煤炭更有效率的替代品，可作為車輛或者燃煤發電機嘅燃料。好柒麻煩啊！還好啦，即係可以咁麻煩嘅，你可以。又可以掛機。我記得我有個偉大嘅夢想，終於我想講，我哋有冇學到呢個火車呢樣嘢啊？應該係好似有架車我哋係已經㗎學咗啊，定係未學？呢個唔記得。卡車運輸帶4級，石油動力，柴油發電機。哇！哇！哇！喂，首歌咁熟嘅，我操！係啊，係未學㗎，我哋。要唔要而家可以即刻爆到出嚟？爆咩啊？爆唔到。我記得我整流體罐之後係有原單，但我唔記得咩事啊。你見我爭200嚿塑料咩？但我唔記得係咩原因。塑料要整個咩喎？你仲要揾嚿礦出嚟，仲係
但係個石油就一定要喐對面街啊，喺對面個 O 河 K O 度 K O K，交俾你呢我唔識整，咪冇交俾我啦。個，冇嗰個技，見到冇嗰個技能，冇點到嗰個技能。唔係好記得點玩啦。哎呀，我唯一記得我要真係整嘅嘢，我整緊啦。乾啦。啲人黑咗 mon 㗎，頂！有咩用？哦，好迷啊！我好迷。喂，我覺得要玩啲先。啲嚟玩。我要唔要整呢個混合炭？要用呢個煤炭再加呢個硫磺，整一個混合炭。首先呢，煤炭嗰條線喺邊度啊？煤炭條線，左手邊嗰條。得我有流鼻水，我都仲你病你已經。嗰條喺度玩緊車我睇下。玩咩車啊？邊條線係去咩？嗰條線上面。OK，騎電纜走路。喂，仆街，斷電纜咩？我記得我整翻我條路，喂，做咩又跌咗落街？咩事咩事？哇，好撚靚個地圖。好，我記得我要炸爆晒啲毒氣彈。吸附模式 H 投影。我記得啊，的區我哋兩個上次有研究緊嗰個咩啊？輸入研究嗰個咩生物研究經理叫咩啊？嗰部 set，總之嗰部嘢，我有出去探險，為咗整嗰部嘢，喺研究嘢。嗰期我哋兩個喂，撳錯！玩嘅嘢。哎呀，頂！我拍 call 緊喎。拍 call 緊。我哋有拍 call 咩？關機我去緊個好撚遠嘅地方。我拗個木俾烏斯玩。What the fuck？喂！咁撚遠呢條路。OK，插電手機插電。OK，可以啦。嚟呢度起條路出嚟，咁樣移過嚟呢度，呢度起條斜路，
我还没到，兄弟。咩？到了。哦，来的这个走别的家，看了不知道多少分钟的抖音。OK，地方。喂，冇嘢嘅。喂，停晒工嘅。 perfect。喂頂，哎呀啦啦啦啦，之後咁樣咁樣，呢個操！有冇啲乜嘢可以即係哦得牆咋呢度自動？呢個自動門係點樣自動化？我想知啊！點解我可以直接穿嘅喎自動門嘅？借咯。佢自動咗啲乜嘢啊？呢個開門閂門，我唔係喎，我可以直接穿嗰道門嘅喎，但係耳仔我仲要撳 E 掣啊！我仲要撳自動模式，有自動模式喎？點樣？佢唔識閂門嘅，咁點解？佢就係唔好嚇死嘅，一係自動閂門，一係咩啦有？啲高級啊，有啲。但係有個問題，藍色個塑料係咩嚟啊？塑膠咯，點整啊？借油咯。石油咯，石油你要轉出嚟嘅個石油。所以你有部煉油機咯。你先要咁你咪有個煉油機煉咗個油出嚟之後，再加工佢。佢煉完油再去精煉機度精煉佢出嚟。所以我哋連轉油機都冇。我哋係冇石油係我哋冇轉油機，我哋。個轉油機就係對屋企對面。可能好肥啊！見到你已經心好攰，見到。發生咗啲咩事？有一個種感覺就係我好似玩到好勁咁樣，但係其實你咩都唔係。完全唔知發生啲咩事。到底做過啲乜嘢？到你玩緊啲咩？咁樣運過嚟。不過係陳家俊嘅歌得。會唔會係唔夠斜嘅關係咧？會殺唔切喎，如果唔係，但係太斜就好奇怪喎。
不是真认真。我起兩條路出嚟，我放棄啦我。為什麼要上這麼多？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我點樣？OK，你係有冇轉子啊你？轉子係咩意思啊？就係轉子咯。轉子，有叫係叫轉子。係的我睇下叫咩嘢嚟嘅先，我覺得。個哦，轉子啊，有啊，二樓好似係。我有個嘢應該專生產轉子，你揾下。你叫喺咁多場有揾，黐孖筋嘅。啊！這還是我點要揾個地方專整個大倉庫，就係將一半資源分入去個大倉庫度。我哋揾嘢就知去大倉庫度揾。要唔要一樣咁嘅嘢？要唔要？咁樣就唔需可以啊要慢慢揾噶。好似 Minecraft 咁樣整。係啊，類似，就係自動化 Minecraft。我 feel 到 Minecraft 會簡單啲啊。Minecraft 嗰個係難啲咯，Minecraft 嗰個自動喎，我講自動化唔係手動喎，係自動喎。要用紅石城嗰隻我咁樣。我 feel 到 Minecraft 會簡單啲。我都覺得 Minecraft 簡單啲。真的嗎？Minecraft 望住教學片就望一眼就識噶啦，望住佢跟住佢嚟擺就可以擺得到。我懷疑我哋講嘅唔係同一樣嘢。應該係同一樣嚟嘅，信我啦。應該有幾個沙教漏嗰個啊？片我諗幾大個喎，嗰座嘢。沙漏嗰個啊？全物品收集喎，啱。即係你將啲嘢，全部品收集你要全部嘢都要一個先啦，首先你要。你將啲嘢掉去個箱度之後，佢都要幫你分好類喎，緊。我咪就係下面有一堆沙漏嗰個咯，屌！我諗嗰隻喎，你首先全部品有一個先啦，首先要。嗰個咁柒麻煩。仆街睇第一見到燒咗奶粉，好想食先搞到我。我要死啦！拜拜。嘿，沒死，你猜？為咗美觀，點解有架超跑跌咗落？應該我整落去應該。如果你講緊嗰格嘅話，零零舍舍腳底有格啊嘛，零零舍舍。係啊，嗰15衝咗出去，雲霄飛車。燒飛先。咁係成日捉你去現實雲霄飛車下先啦。係咯，你應該喺外國考翻個車牌。飛機喎，有冇知道天花板喺邊度撳出嚟？地板就天花板。嚇？你驚唔係天花板嚟？我哋有蓋咩？咁我哋唔係一柒齊地板係天花板？我哋唔係咩？我哋唔係咩係我哋好似係喎，我哋好似係冇呢樣我哋係嘢添喎，係。唔掂係咯。我咧係天花板嚟啫。
冇得機嘅。點解啲圓又淨係得低純度嘅？因為隔離有一兩個咯，我而家再隔離啲啊。因為唔夠純咯，因為咁你都幾迷喎，唔夠純啊！唔夠純咁你咪就幾迷咯。哇！呢棟嘢邊你？我都唔知自己起咗啲咩出嚟。喂，有爽嘢玩喎，得佢嚟邊啊？喺對面啊？係啊，喺海嘅對面。海嘅對面係乜嘢？咩換子彈呢？佢諗起囚室海嘅對面係敵人。你啊，有一隻肥水。俾 K 嚟俾阿 K，我喺車站度，車站喺邊度？我新起嘅車站，運煤運入嚟嗰個位啊！哦呢 game 有冇，AK 燈同唔同啊？你俾阿 K 我咪就喺嗰個位咯。邊度啊？見你名都見唔到喎。喂，見到呢個名。喂，AK 同唔同啊？有嘢有咩晒嚟？頂你子彈啊我！好唔好食嘅子彈？太有趣啦！佢點解 read 到其他彈藥啊？哦，咁樣。唔知喎，點樣 reload 啊包仔。 Hello， ？Hello？哦，係喎，首先你有兩種彈藥先。我頂你啊！ OK。係啊。喂，大嘢嚟嘅。咩啊？我俾兩子彈殺咗佢。我嚟緊啦，敵佢。收皮啦，喂，快啲喂！你身上有冇煤有啲遠？啊你身上有冇煤啊？你身上有冇煤？冇咯。頂，隔離咪一堆煤咯。個煤揾喂，有煤普通純度嘅一隻㗎，喎。唔係有高純度咁樣嘅。誒有流鼻水咯，可以中風我哋。我覺得有高純度喎，唔知邊個位㗎。運流王嗰句嘢喺邊度啊？呢個運流王運流王係用嚟做啲咩啊？運咗啲流王過嚟做啲咩？喺後面。咦，係冇用到嘅你可以睇喎，流王運完之後。打咩敵佢嘅？我成條線改咗佢先。改咯。敵佢人呢？我問你一條線啊，一條你哋想要一個要兩個低純度啊，定要一個正常純度？有冇得傳耀啊？冇有冇得？冇，點解冇得傳耀？因為冇錢。哦，咁要你而家係起到幾多個啊？你而家起到？有高純度啊，好撚遠咁解。有咩？500幾米喎。係啊，好撚遠啊嘛。500幾米啫，唔係咩問題啊，喺我哋心中。都得嘅。喂，有咩有冇高喎？純度？係喎，點解我要運過嚟咧？我用車運咪得咯。有鬼！喂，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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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做咩拎個電線杆出嚟我？黐線我！我用車運啊！好撚廢啊！我車你有冇炸藥？有啊，我唔記得我唔記得，一望一望。喂，要死啦要死啦要死啦！對唔住啊，我錯啦，我真係要死啦！走啦走啦，唔同你班撚嘢嘛，冇血就得翻格。我見到有個莫斯球喺對面，但我冇血走。炸藥，毒彈有，炸藥就冇。卡車即時咁你。屋企咯，屋企對面，你喺邊啊？標向北方。想炸開啲嘢。模組框架我竟然唔夠，唉中風。
唔係部機合緊嘅。係喎，呢架車用電㗎，我真係中風。呢架車用煤㗎，呢架車。好撚靚啊！呢有個水氹咩？超靚。等陣先，點樣操控㗎呢架車？睇你我我見到啦，車你邊啊？喺你隔離咯。見唔到你啊？見到啦，過去。你個頭好大，叔你，好似大頭我冇兒子撳任何掣，點解佢會自己喐㗎？咩你話？呢個幽靈車嚟㗎。唔係佢都唔叫賽博比卡。喂，走得啦，走得啦，攞完啦，走得啦。攞完啦嘛，不如走啦，攞完啦。偷偷摸攞完就算啦。地下仲有隻嘅點解？他媽的，我行咗之後，佢向右行係乜料啊？呢架嘢反方向的鐘，喂，我散得咁撚廢嘅，點會見到自己坐咗喺嗰個架車下面嘅？哇！佢哋90幾個馬達喎，黐線。呢係咩料啊？呢個係死咗啊！輕鬆啦，死啦有槍用噶嘛你。喂，你睇下，我可以直接開啊呢個。唔好嘅。有咩啊？有鋼材喎。咁好嘅呢個位。執咗條絲未？定執唔到呢條絲係？得咩事啊？呢條咯。你睇下，入咗啊？我坐咗喺架車底度，我哋唔係你個。咩啊？我坐咗喺架車底度。喺邊啊？喂，高純度係佢啊！好似有藍色定唔執嘅地區呢兩隻，你走啦。咩就係執啊？誒，行錯路，冇咗框架。OK，走得。我哋點樣連啲電過嚟？我哋可以整個生物發電機。我有咩喎？係啊，你整個大電纜咯，或者你可以。攰啊！不如你都係咩先？我有生物質發電，你先。哇，好撚多括魚汁喎呢度，我想講，周吉啦就。佢仲安全過我上次去咩嗰度執喎，大哥。路見執咗四隻啦。嗰啲激靈佢係咪可以超頻落你部機啊？係但係佢唔係永久。好啊，最多屋企過咗啫。會唔會頂頭啊？會頂頭就好笑。媽媽的媽媽叫什麼？會頂頭喂，就好笑你邊位？。你邊位？瞓低啊你！喂，你老味臭西！電擊槍，電！ OK，nice。穿毛嘅，再電，貼面縮緊，哇！仆街一滴，爆竹全程要加速嘛。你又識噴，我都識噴啊！我有槍嘅，開噴啊！兩嚿。喂，唔夠轉子，我真係
恭祝你福壽冚穿個頭。中風啊中風！ OK，我啱啱行過嚟，而家要行翻返嚟。得噃。叫你早啲瞓藥。喂，呢首歌，呢首歌停咗。唉嘣嘣嘣，要死要死要死！嘣怨子在哪裏？喂，要死要死要死！臭閪！哇，條有撇球啊！有撇球喎！好多人呢？顏色我人執緊嘢咯，你要死啊！入你嘅屎忽窿啊！仲唔快啲過嚟同我做嘢？我咪執緊啲括魚幫你超頻咯，你要唔要超頻啊？屌你老母臭雞，同我搞掂佢嘅死人管道啦！屌你個閪，唔知點樣搞啊！咩管道？有咩管道？你邊啊？哇！咩嚟㗎？點樣塞佢嘅管道？我唔識喎。塞咩管道啊？咁樣咯。喂，冇鐵炮喎，大哥，點算你冇啊？你確定佢唔係用？係咯，佢唔係用一個第二種管，我冇呢個管喎。你有冇精煉機先啊？你有冇精煉機啊，大哥？邊個精煉機啊？因為呢個係用精煉機提取咯，跟住後面嘅嘢我頂！記得。精煉機你見到個精煉機係第組裝生產機隔離嗰個。呢個啊？係啊呢個有個窿先啊！我有咩？我有有冇水嚟？我有啊！我齊啊！我揸馬達咋？你俾馬達我俾。OK 啦，我齊。你咪俾我，我爭水嚟。我爭水嚟咋？喂！我爭水嚟。哇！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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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爭馬達咋？我爭馬達就好齊啊！我有多添啊，其實。又諗俾你。跳！唔係對住個口咩？好啦。佢用咩？本線啊係。流鼻水啊喂 ！OK。你用咩？地面不平整。喂，唔係喎，你唔好咁樣整先。佢點樣研究？嗯？聚合樹枝？石油？你確定係石油？睇下，唔係好嘅點整？等等，唔記得點整？睇下先，佢用咩？橡膠點樣？橡膠樹枝啊！呢個咪咯，咪原油加精煉機咯。喂，冇問題啊。喂，係精煉機喎，冇錯係呢部嘢。咁我哋掹出嚟嘅。好。你哋唔？點解你整到啊？冇電。係你嗰邊冇電啊？係我哋。係啊。OK。喂，黐線㗎！喂唔係，我哋要咩？我呢個有哋啲牛逼喎，你可以插個煤先喎，你可以。要咩啊？要煤咩？呢個有啲大鑊喎，呢個。水力發電㗎？係啊，我哋啱啱嘅水力發電先掂喎，呢個。What the 有啲 fuck？大鑊喎。你係咪要動能去泵佢出嚟？唔係咯，
係呢部機好似要水力幫手咯，望一唔望先。係啊，係有冇吸電吸得有啲勁咯。哦？吸電勁啊！諗緊點搞咯？塞多幾部機啊！塞到部機啊！我有喺身上。你整定個倉庫咁咧， OK，你要邊隻倉庫啊？呢隻咯。是但啦。起歪咗。咁呢個管道係出咩啊？邊個可以裝㗎？哦，我要起呢個。哇！仆街冇模組框架，仆街喎！有冇嚟？用。喂，有冇鐵啊？得佢哋。仲有冇固體燃油啊？拗啲出嚟。固體人有啊？邊部機冇啊？是但，我都幾個評分嘅，我手動合緊。唔使啊！我哋有200個，每個都。OK，我塞晒。拍着咗啦。嗯。喂，有冇咩啊來？有冇？你冇嗰個叫咩？固定光架，我冇。有冇？我有。喂，咁一係咁啦，你過嚟合啊喂。你咩啊？合咩啊？咩啊？咁啊？你合錯整啦。合錯啊你。喂，你合嗰個咩？你合嗰個樓體嗰個咩？你講。我揾下邊。你俾出嚟我。你上嚟做咩啊？冇嘢要合咩？你合嗰個樓體儲存器咧，你要拉個樓體出嚟幫手。你見嗰個重油嗰個咩啊？你要拉佢出嚟啦。廢。冇啊，冇帶咁多素材，嗰個冇帶，冇帶框架起身落嚟。合咩啊？固體？錯。係啊，固體。身上都冇位。掛機啦。好肚餓啊！可唔可以快啲11點啊？11點先多啲嘢食，而家淨係識得早餐食，係咯。唔想食早餐。係啊。唉，歪咗，中風。之後要硫磺。哇！佢咁閪嘅佢呢個嘢。咩啊？佢啲石油，佢出完橡膠之後，佢有個重油殘餘，啲嘢出垃圾咁出嘅喎，真係。俾人哋爆咗之後嘅話，佢就唔喐嘅喎。係啊，所以咪話要拉多個咩咯，叫你咪合嗰個咩出嚟咯，咁整多幾個咯。嗰部機咯，但我唔識整，我唔夠咩啊？我唔夠嗰個鋼鐵框架咁啊！即係出垃圾咁出嘅喎。What the fuck 咁撚多菌屍體，仆街身上冇位執。香港咧，我哋究竟係要塑膠啊，定係要咩啊？應該兩隻都得。我記得有分別嘅喎。
再有分俾我走佬咯。我操！人講嘅呢個説話，我就唔應該合咁多子彈喺身上咯。我都有極多子彈咯。你勾咗啲燃油俾我，女啊，勾咗啲燃油俾我。我而家勾晒燃油，塞晒部機啦，應該冇得翻屋企嘅。生物嗰個係啊，點解？我每個分咗40幾個哦， ，40哇係喎，幾唔同個。我都分晒出嚟喎，仆街！應該我冇得翻屋企咯。應該合緊。喂，又合晒嘅。哦，我冇位喺身上。原來係咁樣。有冇啲咩極速管道？冇啊！呢個我記得有。好撚慢啊！正常。真係好撚慢咯，佢運得。有兩排盒噃，你個1800個固體生物。係啊，咪俾你做乜啊？上一張嗰啲啊，掛機睇手機喎，我想，唉，哦，咁可以整到幾部精煉機喎。而且咧，咩啊？隻灰隻灰抌晒出嚟啊！你睇下有冇？我呢度抌一堆垃圾出嚟，合緊啲生物嘢，冇位裝。你見唔見我張台一堆嘢啊？你睇下有冇？冇啊，冇啦。有啦，得啊。太多嗰啲咩新增物喺我身上唔夠位擺。哇！你估唔到，我起嗰道門，我架車入唔到。犀利咯，犀利，點啊？超跑啊！犀利，犀利！你整翻個收車倉庫咁樣，好似我真係 GTA 嗰啲車庫咁樣。我整嗰個卡車嗰道門，佢架卡車入唔到，頂住咗個頭。係啊，犀利！我中風咯。有冇得買到大啲嘅門？我睇下有冇。哇！侵犯地下，侵犯地下。有啲逼。突然間想買啲咩路障啊嗰啲咁嘅嘢咁捲佢，仲好過個垃圾車，仲好過嗰個。遲咗啦。我就應該去換嗰啲咩地板啊嗰啲咁嘅地基咁嘅。而家感覺自己虧咗1個億啊！咩照明路燈嗰啲咁嘅嘢都好過個乸字
打字玩意。我覺得你換嗰日開心係咪先？唔係，咁至少你試到呢啖屎，唔係已經食埋咯，食埋咯。食埋落口已經。啲隊友已經中我風，係冇一個勁啲嘅門嘅喎，槍。有啲失望，不食。咁你就繼續失望啦。有啲失望，誒估唔到唔食都食咗最仲要試咗咁耐，最仲要喺架車頂頭，估唔到我已經中咗風啦，但係千算萬算都冇算到佢會頂頭。我 tell 你啊，睇嚟可以整快啲啊！我整多幾部機，我都係中風邊度爆油嘅？我仲合緊。因為一部機至少要整三個生物發電嘅話，咁頭先千七，咁你記得係整幾多個？整咗10個咯。我想講咧，頭先你話落石灰啊，我啱啱開始，我而家你再問我，我先入得個400個嘅。 400個燃油啊！係啊，400個燃料又先入咗。我仲有啱1300個啦，燃料。係咪先？係呢架啊嘢太大架喎。因為咁，我哋真係整個燃煤發電機。邊個？你有冇煤啊？你睇下。喂，好似有喎。我有有啊83咯。咦？冇嘢啦咁。你自己講出嚟自己笑唔笑？還好啦。睇隔離冇先。呢83冇 G 啊嚟㗎，係架車嚟嘅。咦唔係喎，係啱啱都入到喎。咁點解呢度入唔到啊？點解？我哋防豬白球。我哋做貨啊！我哋做貨啊！我試埋你一道門得啦，你係啱啱好問水，好問水咁樣。我哋防豬唔係好掂啊。要有啲揸車技術啊！有呢個位要入嚟啊！即係咁樣放嘢，放完嘢之後咧，咁我覺得唔使講，肯定係設計師問題。喂開門啦，日志屌 man！他媽嘅叫1、2、3、夜知自4、5、動門6、7、8。唔得，呢架一定要拆，會頂頭啊。OK，呢度門都要拆。OK，完美，完美啊，完美。我請你揾嘢，碌佢男你嗰啲，你叫咩啊？咩啊？你過去塞你嗰啲死人煤啊，呢啲生物燃料喺邊度啊？搏緊咯喺你入。面走啊！等等，咩啊？塞喺邊度啊？你見到嗰啲燈紅色嗰啲嘢，哇，好多嘢啊！我關機你做咗咁多嘢，犀利啊，迪哥！
的哥係 LBD 啊，的哥，點解？我都冇空間喎。的哥唔夠收啊，唔緊要啊，擺一陣啦，我相信有啊。我合緊嘢，所以冇空間。的哥，的哥，掛幾多努力緊，努力緊，你又合緊的哥。依家塞個超頻落去先。我有啊而家，喂的哥係咪塞滿晒啊？啱啦，塞晒個成精電機碌佢超頻啦。精電機超頻啦，你有咩？等我陣，我塞多幾部機先。得唔撚高？唉，點解要咁樣對我？我係咪點解？我咪抌咗啲蟲出嚟，你執咗啊？係啊，我唔得，你攞超頻啊！咁我繼續合，夠掛機合嘢咯，已經。我已經中風。我操！我不应该看抖音，看到乔兆声音想吃，怎么办？对方得拉了。OK，重嚟，第3次嘗試。我已經排除一切不可能。好嘢，架車跌咗落水。這遊戲真拋啊！啲好悶。中風啦！呢個你咪想應老少。中風啦！屌又跳落街。OK。Q。F。哦，我唔記得插電，我犀利，行人你識這個？ OK。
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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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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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又嚟咗波，OK。搞掂，啟用自動駕駛。Nice，01。輸我輸。兄弟，我唔係我隻狗食之後再咗其中。我操！喝了快10分钟，兄弟我怎么办？还没喝完，那是這個。太無聊。呢個石灰石嚟嘅，唔係硫磺嚟嘅，他媽的！我被詐騙了，我被。係咪爽先？叫你過嚟就過嚟合嘢，容許睇抖音。呢份信工喺邊度玩？太神啦！係咪想講翻牛角先？牛角都冇呢個福利，簡直就係良心僱主呢度。仲有睇抖音添啊先，仲可以瞓低，幾好啊！唔緊要，好快冇呢個福利啦。嚇！亦都可以超頻幾多個啦。唔夠咪再起多幾個電郵出嚟咯，我哋。喂！
做嘢啦，起得幾個算啦你。要幫我快啲睇屋企啲電，咩啊？要幫我快啲睇屋企啲電，睇屋企啲電，有咯，我撚完。我攞個。It's you and me。喂，過嚟實嘢喂，喂，合完喎。過嚟實嘢啊！實咩？實你燃油等執翻我身上先。係咪啊？邊部機冇嘅？呢喂度，咁多部嘅的哥，咁細嘅，使唔使俾啲俾我？我冇晒啦，真㗎？係啊，我得1900嘅啫。 1900夠啦，俾翻我200個，咁我唔使啊，你自己再要200個咯。得600嚿。咁600個呢度咪再平攤佢咯。好咯，咁啊，走貨先啊，的哥。你唔攞啊，的哥？邊度地下。 ？OK，冇應該。喂，再入路徑。超，點解唔識喐嘅？佢唔識。點解唔得嘅，的哥？點解唔得嘅，的哥？咁呢個唔好笑貧係。退錢，退錢，退錢，謝。喂，得啦，我的哥。喂，你超頻冇發電機射落去。我唔知喎，好嘥啊！我突發超頻到咁癲嘅你？得牛逼啊，的哥！屋企邊，我哋要整個管道翻屋企我哋邊。我哋整個樓體管道，我哋翻屋企有冇？有咩用？點解唔識喐嘅？點解？
OK，我帶你去攞莫比烏斯環。Come on，呢度冇我哋嘅事啊，呢度遲啲等佢爆機先。香港咧，嗰啲油咧，我哋係有咩用啊？嗰啲廢油，係啊，我見佢遲啲可以合其他嘢咯，但係我而家唔知點整佢。好啊，應該放油，你應該係拆個大罐頭，跟住儲埋一齊咁樣。我可以放油喎，我聽講，我可以放油啊，特登，我放晒啲油，係啊，係啊，可以放人，可以合嘢嘅，屌你！我放咗500張，講笑咧，20件，我裏邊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裏邊啊，裏邊啊，喎你上嚟，人咧？可以啊你。門口啊，海邊啊，我唔理你啊，我見到個粉紅色噶，你執莫比烏斯環啦。我見到粉紅色喎。